冇虛靈，我講過話冇虛靈頂勁嘅。OK， 嗱，我而家有虛靈頂勁嘅。嗱，到你推我啦。嗱，我依家呢個係冇虛靈頂勁嘅，我頭係咁樣嘅。啊？你行前推我啊！你係嗱，我而家呢個有虛靈頂勁嘅，發嚟噶，點解發唔到啊？我身體垂直噶嘛，明唔明啊？我沉重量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，喺呢度落咗呢個腳嗰度，跟住我呢個髖關節條理啦，我身體係虛靈頂勁，我將你嘅你好似個氣球咁樣膨脹咗。如果你係冇虛靈頂勁，你咁樣咧，你個喺個人哋嘅勁喺你背脊穿出嚟啊，同埋你提唔起個精氣神，冇個精氣神咧，你個人咧就慢慢會咁樣個寒背啦，推下寒背，呢個背咁彎出嚟，所以我哋唔俾個背拋前嘅，永不向前拋，向後，好似神豬排咪好咁，好似嗰啲好似牌坊咁樣直嘅係嘛，明唔明啊？好啦。